兩個女人一條橋，我哋又一齊喺橋上睇下人生嘅好風景。各位朋友好，我係嘉慧。係，我係何巧嬋，大家好。嗯，係啦，咁我哋上次咧就講過咧，阿許紹雄先生咁啊過身啦，咁佢咧就係呢個腎病啦。咁我對最近咧就對呢樣嘢咧係好敏感。我諗我係應該係舊年開始咧就認識，因為有個朋友咧，佢真係要洗腎，咁我就開始了解啦。咁洗腎而家都有好多種嘅，有啲係嗯洗肚咧，就洗血啦，有啲可以嗯。喺屋企做啦，有啲要去醫院做嘅。你嗰個朋友係點樣樣嘅？我嗰個朋友咧，即係個老朋友啦，即係識咗佢都幾十年咁樣啦，即係我哋啲細路仔係一齊大嗰啲啦。咁佢係係就係話要洗腎咁樣，咪佢要洗肚啦。頭先你講啦，洗肚。係咁喺台灣咧就會洗血會比較多啲嘅。咁誒洗肚，咁我就其實都唔知係乜。咁啱啱嗰段時間咧，阿樂樂咧又係要做呢個人工耳蝸嘅手術。咁佢哋兩個都係 QE。哦，咁所以咧，我咧就喺嗰段時間咧，咁我哋三個咧，即係我即係佢即係嗰個洗腎嗰個朋友啦，咁啊我啦，阿仔啦，咁有時同埋洗腎個佢老婆有陣時都會陪下佢覆診，因為洗得太密啦，咁所以都係佢自己走出走入啦咁樣。咁所以我哋幾個咧就成日喺個 QE 度咧，喺度你探我，我探你，咁一齊覆診咁嗰啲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咁我就真係開始了解呢樣嘢。咁跟住頭先你所講啦，就係話可能喺醫院洗定係喺屋企洗咁樣。咁佢初初時間就係喺醫院洗啦。咁後尾就後期就係姑娘就評估佢屋企，就話佢屋企要裝修，因為你唔裝修嘅話咧，咁你可能係嗰啲灰水啊各樣嘢咧，即係跌咗落嚟咧係好大件事嘅。咁所以佢就要裝修，咁佢就去我度住啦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變咗我同佢咧就更加有再親密咗好多啦，即係大家嗰個關係，再加埋頭先講啦，喺 QE 度由你探我，我探你咁樣，咁所以都係一個係係經歷啦嚇。咁跟住佢咧就佢係喺台灣咧，佢都係可以係睇醫生嘅。咁所以佢係係咧就初初第一次咧過嚟台灣嗰陣時咧，佢就帶晒佢嗰啲水啊，因為佢而家可以自己洗噶啦嘛。係係咁嗰啲係係一包水好重㗎啲水。咁佢就帶，即係唔知帶足夠，一日洗要幾包咁樣啦，2至3包咁樣。咁佢就即係同埋搭飛機咧，呢啲醫療嘅嘢咧係唔計重量嘅，係係，即係唔計你個行李嘅。但係你都要拖咯。咁佢都係一個嗯，老人家嚟㗎啦嘛。咁佢太太都係有啲病咁樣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其實佢哋就算話你托上車咩搭飛機咩接行李落，其實都幾吃力㗎。咁後尾咧就佢個仔咧就幫佢揾到醫院咧，就係原來係係可以提供到呢啲嘅醫療藥物，但係又唔係全部。咁但係起碼最重嗰啲水咧係可以提供到。咁所以咧佢咧就再嚟嘅台灣嗰啲時間咧，佢就輕鬆好多啦。但係咧佢咧就都好有智慧嘅，佢就唔話啲誒飛機嗰啲人員咧，即係叫佢咧就唔好第一唔好全部嘅水寄晒倉。因為你架機有 delay 嘅話，你唔夠用嚇。咁同埋咧，你一定要更新有啲嘅足夠。咁你預班機 delay 有個樣嘢，咁你都仲有得用。你知呢啲係唔係隨便買？你唔係去71度即刻去買張蒸餾水，唔係呢樣嘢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佢一睇佢身上都學到好多呢啲咁樣嘅，即係點樣去安排。咁所以佢而家咧過嚟台灣咧就會舒服好多啦。咁可能佢自己咧就係長住係帶。台灣，誒唔係，佢係長，佢都係來來回回咁樣啦嚇。佢係住香港嘅，喺香港有生意做緊嘅。嗯嗯咁嗯，跟住咧，佢就帶咗足夠，跟住落咗地啦，land 咗之後咧，就會安排睇醫生，即係可能係夜晚機嚟，即係收咗工夜晚機嚟，跟住第二日咧就安排睇醫生。咁咧就醫院咧就會將嗰啲嘅醫療物品咧就會寄去屋企嘅，即係寄去住嘅地方。咁變咗佢就有足夠一個禮拜留一個禮拜，咁就有足夠嘅水有啲嘢要用到咯。嗯，咁而家其實咧，真係即係我哋成日講話人嘅壽命係越嚟越長啦。咁其嗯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醫療設備多咗好多啦。嗯你有跨境嘅醫療設備啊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即係即係有譬如以前腎病咁可能好即係好限制啦。咁而家連旅行都得啦嚇咁樣。不過我相信咧，你呢個朋友都一定係一個好積極樂觀嘅人啦嚇。
係，佢初初都驚嘅，初初嗰啲時間佢會覺得啊唔想使啦，佢話由得佢啦咁樣，都係想係放棄嘅。咁啊，即係跟住咧就屋企人啊，再同佢傾啊，咁啊佢自己又再同啲啲專業人士再傾下之後咧，咁佢先至肯開始使咯。我諗喺每一個人係即係當你要接受嗰陣時，你要決定，因為你唔知道使係會點，唔使係會點。咁你未曾知嗰陣時，你又要嗰一刻你要決定噶嘛。我諗呢一個嘅一個嗰個嘅糾結，因為嗰個糾結咧都唔簡單，同埋呢個決定都唔係咁容易去做咯。同埋嗰種正面嘅態度咧，其實真係好重要。我嗯，而家咧其實好多人成日講，我唔怕死，我怕病咁樣。係啊，因為咧有啲尤嗯其長期嘅病患啊，真係幾折磨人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個鬥志咧，你可能睇呢樣嘢又唔同喎。咁我哋嗯上個星期講個明星啦，咁今個星期咧我都想講一個明星，即係我自己，我都幾即係佢都幾係我幾大嘅偶像。就唔係因為佢做戲，而係佢因為即係經過幾個生死嗰個衝擊之後咧，佢嘅不斷成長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阿陳敏儀啦。咁嗯我諗阿智叔嘅太太啦嚇。咁嗯啊，佢故仔我諗香港人都一定係好熟悉噶啦。咁原來佢最近咧，佢自己佢話佢有個 post，佢都有講，佢自己就係一個長期病患者，佢最近做咗一個大手術。咁當然咧，佢呢個大手術佢冇講係咩嘅大手術啊。嗯咁但係咧都係個即係生死之間嘅咁樣。咁佢亦都提到咧，佢話因為佢當然同佢個仔啊，就即係做咗好多嘅交代啦。咁啊，唔係兩會即係同個仔啊分享咗好多自己對生命嘅睇法啦。咁佢話佢仲有一樣喎，佢做咗一個生前嘅告別會啊。嗯因為咧佢係一個唔做生日嘅人嚟嘅。咁佢喺嗰嗯日咧就做一個生日會，亦都係一個告別嗯會。佢嗯，請晒佢嗰啲即係佢想請嘅人，好嘅朋友啊。咁佢嗯佢同個仔啊咁樣，咁咧就即係話俾大家聽，即係誒，與其等我真係死咗嘅時候，大家好傷心先嚟講懷念我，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傾下，即係誒，即係對我嘅睇法啊，或者係我點樣喜歡、點樣愛你哋啊咁樣。咁有一個好好嘅生前嘅告別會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佢好笑嘅仔啊，佢呢個大手術做完之後咧，咁啊佢冇講好詳細，但係佢講話，當佢擘大眼嘅時候，個仔咧喺佢身邊同佢講：阿媽，我而家話好認真咁話俾你聽，呢度唔係天堂啊！即係你冇死到，呢度唔係天堂啊咁樣。嗯咁因為呢種態度非常之好。咁然後跟住咧，佢就問翻自己轉頭啦。佢話其實死咧，因為佢已經諗得好透徹啦。咁即係如果真係上天堂、升天堂，佢都唔會覺得有咩遺憾。但係既然你係留翻呢個世上，一定係有啲意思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最近即係做咗一個頻道啦，叫做好好生活嘅頻嗯道。咁咧就嗯係各方面咁樣探討長期病患啊，點樣睇生活啊，點樣珍惜正面嘅生活態度啊咁樣。咁或者我哋可以喺呢集，我都會將條 link 咧，即係放喺我哋嘅留言區，留咁大家都言區，可以睇下佢呢個好好啊，好生活嘅頻道。我哋一齊好好生活，就算我係。哋真係唔好彩有長期病患挑戰咧，都一樣係要好好生活。嗯，係啊，你講緊長期病患挑戰咧，咁我最近喺醫院度做義工啦，咁啊認識咗一個真係頭先洗腎，頭先話我頭先分享個朋友咧，佢就叫啱啱開始啦，咁呢一個朋友咧就已經十幾年啦，即係呢個係朋友已經十幾年係咁洗啦咁樣，咁我哦，哋係啊，因為我哋做義工咧，我哋就係純粹係派每一張床係派嗰啲藥啦，即係嗰啲鹽啊或者水啊、毛巾啊呢啲啦，或者係啲管啊啲，我哋叫四寶啦咁樣。咁你就每一張床就擺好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佢哋咧就每次咧就洗3個鐘。咁洗完3個鐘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出院噶啦。咁佢出院咧，我哋就要幫佢換床單咁。咁其實咧，你會發覺咧，每一次鋪床單，即係見到佢哋，因為知道佢長期病患，
但係當你每一次鋪床單個感覺咧，就係一個祝福啊！即係好似呢個我清理咗佢，然之後咧就鋪到啲床單好整齊，咁啊下一個病人咧嚟到瞓嗰陣時咧，就一個好舒服、好乾淨嘅環境。即係雖然佢病，但係咧同我唔識嘅，我哋大家都唔識嘅人，但係我哋即係一個祝福，我會覺得呢個感覺係都幾深嘅。即係我哋即係明白個長期病患者佢係要出出入入醫院，因為嗰個朋友講話風雨不改係唔可以改嘅。你如果因為佢唔可以係斷唔使嘅，咁佢話咧試過即係同病房啦，有啲就可能話我真係唔想洗啦咁樣，咁係有嗰個權可以唔洗，咁啊唔洗之後咧，其實真係好快脆咧就會往生嘅，咁但係都係一個選擇咯。咁但係佢話佢自己洗咗之後咧，佢係好精神嘅，咁佢自己係都仲係有工作啦，咁亦都係有做義工啦，咁佢亦都係會服務翻呢一個病房裏邊嘅。即係頭先我所講嘅，要派四寶啊，要換床單啊，佢同樣地都係做呢啲嘅工作。咁你覺得成件事真係好即係好愛啊！係啊，咁我真係咧要為台灣嗰種義工嘅文化鼓掌。即係正如我哋上次講到嗰啲產子英雄啊，即係攞住個鏟去鏟嘢，包括加埋幫手喺水災裏邊一啲嘅災民啊，到呢啲好貼身、好細緻去嗯幫去幫長期病患嘅。佢每次洗腎，佢嗰張牀點樣換床單，即係嗯呢啲咁嘅點點滴滴咧，都真係一個好有意思嘅事咯。嗯咁最後咧，嗱，我想將阿敏儀咧，即係嗯佢喺大病之後康復咧，佢誒佢有句説話，佢對自己講嘅，嗯話咧其實咧佢話我從今以後，佢佢要照顧自己嘅身體多啲嗯嚇，咁包括咩咧？佢話佢同自己嘅身體講，我會好好照顧你噶啦。好好食嗯飯，好好嗯瞓覺，好好嗯運動，重新調整工作同生活嘅平衡，仲要學識放低執着，放過自己，放過別人。哇，好好！我相信經過一個咁大嘅病患之後，學到一樣好嘅功課。嗯，係好好啦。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啊記得留言、訂閱、點讚、分享。雖然今日都有少少沉重嘅，咁但係我哋咧都為我哋嘅長期病患者加油。嗯，好，咁下次我哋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